Hello，大家好，又係我韭菜哥阿 Jack。今日咧就講下全職交易高手具備嘅特質啦。咁即係我會觀察到即係身邊啦嚇嘅一啲全職嘅一啲交易高手啦嚇，即係長期穩定獲利㗎啦嚇。OK 嚇，咁我覺得咧佢哋都有呢幾個特質啦。咁第一咧就係佢哋會明白咧策略其實好重要咧，但係唔係重點嚟嘅嚇。因為我見到佢哋咧成日都會換策略嘅嚇。咁唔係話嗰啲即係嚇我哋嗰啲新手嗰啲嚇做一套又一套搬龍門嗰啲啦嚇。咁但係佢哋會跟嗰個市況去做佢應該做嘅嘢咯嚇。即係簡單嚟講啦，譬如個人都識㗎啦 VCP 咁樣啦，咁即係我哋一般新手啦嚇，見到啲YouTube channel 教嘅咁樣，哇咁樣就呢度買咁樣嚇，咁就會咁樣飛啦咁樣嚇，咁跟住就即刻做㗎嘛咁樣嚇。咁但係其實即係要睇嗰個市況啊嘛嚇，又要睇下啲板塊啊，又要睇下嗰啲HTF 嗰啲MA 線啊 etc 啊，又要睇下自己嘅倉位啊等等等等啊，咁所以就即係適合嗰陣時候先會去揾呢樣嘢去做，就唔係調轉咗個次序，見到就手痕，或者你個倉已經換晒貨咁，亦都唔好貪心去做咁樣，咁一有少少 drawdown咁樣，全部都係一驚全部走晒咁樣咯嚇。咁另外咧就係呢個游刃有餘嘅心態啦嚇。游刃有餘嘅心態咧咩意思咧？我自己咧就幾方面啦。第一方面我就覺得即係如果你返工嘅咁，其實你有穩定收入嘅，咁即係實際上係真係嚇有份收入喺度，咁你就會覺得即係有咪有咯，有咪 bonus 咯，即係個 trading 嚇冇咁咪冇咯，睇下戲休息下早啲瞓咁樣咯嚇。咁亦都係就算係 full time 嘅咁，即係其實即係交易就好似盤生意咁啦，或者係係咯，做啲生意咁啦，即係唔係話多勞多得嚇，個市場俾你嘅嚇，咁你迎合個市場嘅策略去做，咁你咪可以賺到錢咯嚇。或者有陣時候你睇錯咗嚇，咁咪走咯嚇。最緊要係贏多輸少嘅啫嚇。咁所以就即係唔係話勤力多勞多得，好似返工打工仔嘅心態咁樣咯嚇。咁 miss 咗嘅咁咪 miss 咗咯，咪等第二日咯，就係咁樣啦。咁另外咧就係呢個靈活中嘅堅持啊。呢個字眼咧我都諗唔到有啲更加好嘅咁。不過 anyway，即係幾時靈活咧？幾時堅持咧？嚇，幾時又要靈活又要堅持咧？幾時多啲靈活少啲堅持？幾時多啲堅持少啲靈活咁樣咧？嚇咩意思咧？嚇，即係譬如嗰個市況係咁樣嘅，OK 即係呢啲。即係睇一支係冇 momentum 啦，咁你咪要好靈活咁樣轉做一啲range 啊，或者一啲反手啊、SMC 啊、加得破啊、break cut 嗰啲策略咯嚇。咁譬如呢啲市嘅嚇，咁呢啲市嚇，咁呢啲有 trend 嘅，咁你咪用一啲即係 trend 嘅策略咯嚇 etc 啦，即係你要見到個判多市咁樣啦，好似我之前啲片咁講，咁然之後你用你自己嗰個經驗啦嚇，好靈活咁樣去運用你嘅策略啦，跟住你喺嗰個市況入邊，
你要好堅持啦嚇，因為即係唔好以為呢啲就係難，呢啲就容易，其實都唔係嘅啊。咁我發覺咧，即係呢啲 trend 呢啲事咧啊，其實你喺譬如你可能喺呢個位咁樣，你可能會即係覺得係喺呢啲位會追 short 咁樣嘅，跟住就發覺佢拉爆咗，跟住就上去啦咁樣，係。即係我唔知在座各位有冇試過啦嚇，我就即係都成日都係咁樣嘅嚇。咁明明係個 trend 嚟㗎嘛，係咪啊？咁呢個就係堅持啦，咁樣啦。好啦，今日分享去到呢度啦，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咧，或者有乜嘢feedback 啊、問題啊，就歡迎留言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